點解你揾極都儲唔到錢？可能你屋企咧塞咗條財路啊！今日我廖師傅同你講，屋企有3個地方咧，越空虛啊空啊，你嘅身家越豐厚。即刻 check 下有冇中招先。第一，玄關大門口，大門係財氣入屋嘅第一道閘。如果你門口啲鞋咧堆積到成座山咁樣，財神係見到都掉頭走啦。玄關越清空，財氣流動得越順，你想發達啊都冇難度啦。第二，客廳做咗咧17年獵頭嘅我最清楚，人脈就係錢脈。如果客廳咧梳化堆滿啲衫，茶几亂七八糟，你自己啊都唔想坐啦。貴人又點會行過嚟啊？客廳都係越空曠乾淨，你嘅 connection 同埋賺錢嘅機會就會越多啦。第三就係廚房，風水上高廚房就係你屋企嘅財富。如果洗碗盤啊啲碗碟啊過咗嘢都唔洗，爐頭咧嗰啲油漬啊堆滿晒，呢啲全部都係養緊嘅衰氣。廚房越乾淨，全家健康之餘，你嘅財富先至守得住啲錢啊！記住，間屋大同埋細唔緊要嘅，最緊要呢3個位夠空，財運自然通。快啲檢查你屋企嘅風水格局有冇漏財，同埋記得 follow 我廖師傅啦！